嗯，大家記唔記得上次咧，阿鄭叻咧講咩產品啊？記唔記得啊？大家重溫下，嗯，記唔係，記得？邊個？我陳生講啊？我遲咗入嘅，就唔記得噶啦，我唔緊要，阿陳生啦，陳生記唔記得？陳生喺邊度？喺度鈣喎。奶酪，冰姐講鈣奶係酪，啊，Vicky 好，係啦。鈣有咩好處啊？我哋公司，我哋公司個鈣啊，好多好處嗯，喎，係啊，同出邊係唔對同嘅。講清楚脊椎邊隻先，我哋有幾都好啊，隻啊？鈣對大奶酪，椎好多好處喎，我哋個不同之處好多點喎，嗯，對脊係啊，椎對嗰個咩啊，對骨俾我諗翻骼啊，先，係骨骼、脊椎，係誒佢呢個鈣唔單止唔係曬太陽咁簡單嘅喎，好好嘅係啊，喎。啊，我記得嗯鄭老師講噶嘛，嗯，係冇錯。嗯。仲有咩邊位拍檔可以補充加啲啊？上次咧，阿 Cancy 好好啊，做咗咧阿鄭叻咧講嗰啲咧一段段吓，咁樣係啊，好我哋要好啊，重溫，係咪好好啊？吓，非常知唔知？好啊，感恩啊 Cancy 啊，係啊，Cancy 做得好好啊，我都覺得係啊。咁樣咧，佢一段段咁樣，有邊隻啊？SOD 蟲草，係啦，蟲草有咩好處？補腎同補肺，平靚嗯，正，係啦，哇147可以雙重享受，對我自己都食緊喎，我好感受喎。阿鄭一係啊，教我你食 講下個，SOD 蟲草，我食咗，我覺得我個肺咧，我講嘢都好似啲中氣都多翻啲，我係唔夠氣噶嘛，同埋嗰嗯，個腎咧，係，我食咗 SOD 蟲草咧，譬如我幫人做身嗰陣時咧，做耐咗咧，我會急咧去廁所咧，哇唔使咁辛苦喎，可以耐咗先去廁所，唔使跑到去喎，好係，喎，唔使話小便驚濕禁，趕唔切去喎，食咗真係好係，喎，咁我又食 SOD 蟲草呢個補腎，我又有食我哋嘅護腎勤力護腎片啦，我都有食啦，嗯真係唔嗯。錯噶。嗯，佢最主要咧就係、譬如咧，肺片啊，肺片冇咧，我哋呢個已經可以代替噶啦，係咪係啊，？SOD 咧又抗氧化啦，抗衰老係咯，啦，吓、係咯，咁同埋可以食防癌噶喎，我哋個 SOD，冇錯。咁咧，我哋呢嗯，個 SOD 咧，可以氣管啊敏感啊，好多好處。用蟲草係好貴嘅，我哋公司買得平唔平啊？太平啦，好平啊，呢嗬？個蟲草我唔記得俾咗錢啊，淨咧唔貴噶，好似唔止啊，47，折咗咪147咯，折咗。係啊，我唔係啊，係咪好記得啦，平咧？嗯，嗯，咁啊，所以咧，梗係平啦，我哋呢一隻咧，長食都好，長期食都好噶。佢最主要咧，又可以護肝啦、護腎啦，嗯，吓、係啊，對個腸又同埋好啦，同埋有吓、陣時我朝頭早趕唔切，一早食2條 SOD 嘅時候咧，咁我我就帶翻啲 supplement 出嚟公司食咧，咁我食2粒 SOD 蟲草啦，嗯，非啊，常之好啊，嗬，嗯，我即係如果我朝頭早食2條 SOD 咧，咁我就係食1粒 SOD 蟲草。如果我嗰日嗯，我唔夠時間食咁開水飲嘅時候咧，咁我就食2粒 SOD 蟲草。嗯，大家要記住啦。仲有一隻咧，哇，呢隻係無敵噶喎，止痛，仲有一隻，先我諗止痛，翻下先。兒西童納平。西立平，吓止痛嘅，咁我哋咧，我止痛。成日都講噶啦，我哋有2隻必定要睇門口嘅。哇！而家個疫清譜啊，出其實邊咧流行，嗰個西立平咧，
阿鄭叻老師喺舊年年頭3、4月介紹咗我個客食，跟住佢因為佢係好重嘅輻射啊嘛，咁啊阿鄭叻老師嗌佢食西立平，哇！佢而家食嗰啲皮膚好靚哦。係啊，呢個係止痛噶吓，痛痛食佢咧，佢冇副作用嘅，所以啊西立平咧亦都可以睇門口噶吓。咁同埋益清寶，點解我會講一講益清寶咧？而家係流行性感冒好勁啊，咁我哋咧就將呢隻咧擺喺睇門口，抹擺定吓，咁啊可以抗發燒啊、感冒啊、發炎症啊、生渣腮，可以總之係天然嘅抗生素，記住。所以咧就睇門口非常之好噶啦。好啦，鄭叻入咗嚟未？睇下先，鄭叻老師好似未入到啊，係嘛？好似未入喎。未入啊？咁我又再講耐少少啦。請問阿冰姐啊，係，喂，你哋係咪淨係聽聲噶，冇嘢睇噶？嗬？有。我講翻之前嘅產品啫，所以之前嘅產品已經播咗出嚟噶啦。我開唔到，我睇唔到畫面嘅。暫時未有畫面，只不過咧，講翻之前嘅產品，等你哋記住，因為公司有成2000個品種，點解我要不斷提住你哋咧？如果我唔提住你哋咧，好容易就忘記啦。2000個品種係咪？所以我又要講下產品，記少少就得噶啦。因為我即係我一般諗住呢啲有畫面睇嘅。有，等陣阿鄭咧可能忙啲未可能講緊翻佢。唔緊要啊。得，冇問題啊。好，我哋繼續下。咁啊，我成日話嗱，大家唔該寫出嚟啊，2隻睇門口嘅，邊2隻？寫出嚟啊！唔講你都寫啊！阿鄭咧就話啦，哇！我哋好大嘅市場，有咩嘢好大嘅市場啊？痛症啦，係人都有痛噶啦，頭痛啦，肚痛啦，總之係痛，骨痛啦，乜都有，係咪啊？痛症個市場大唔大？真係非常之大。咁而家咧流行性感冒，好多人都中招啊，所以咧我哋咧就要食。哇！今日阿鄭咧會介紹乜嘢？你知唔知啊？一個係百益梅，同埋對得好。百益梅好好噶。仲有個樂施曼減肥嘅。呢一隻咧，我就聽阿張總講咧，有啲人得，有啲人唔得。我就見我個女得啦，我女咧食咗2樽都減咗成10公斤啊，所以都好勁啊。總唔知咧，我覺得後生嗰啲咧就得。因為係新陳代謝啊嘛。10公斤啊？2樽，而家保持，不斷食。睇到啦，有畫面啦，係嘛？係啦，鄭叻翻咗嚟啦，係啦。交翻俾阿鄭叻老師咯。好，我鄭叻老師，使唔使坐一陣嘛？唔使，因為唔知點解個電腦突然間入唔到 Zoom 啊，所以咧佢撳咗佢一輪啊。好，咁好，我哋就鄭叻老師咧就係我哋嘅營養老師，佢已經係呢個營養老師有成20幾年噶啦。佢好多專業嘅名稱啊，我講唔晒。總之你想睇佢咧，我就 send 俾你哋，你要問我攞啦吓，好勁噶阿鄭叻老師。好啦，而家就交俾阿鄭叻老師。好，大家好啊，唔好意思啊，遲咗，唔知個電腦發生咩事咧，入極都入唔到。冇問題嘅，呢個正常嘅。正常嘅。我哋將嗰個音咧就閂咗個咪去先，等阿鄭叻老師專心同我哋講課。OK， 唔該。好，等我咧教一。等等啊。Recording in progress。好，咁咧今日就點解會講樂施曼啦、百益梅啦，同埋睡得好嘅咧？咁大家都知啦，5月
就踏入呢個夏天。咁好多人咧都問我一個問題咧，就係減肥瘦身嚇，大家都好想去點樣去知道咦用乜嘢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咧咁樣。咁咧，咁我就因為過往咧都好多人同我講，咦係啦，冰姐所講啦，我又食得，呢個食得唔得嚇？咁點樣去食先至會有個效果出嚟咧？咁所以咧，我就不如我講下呢一樣嘢啦，亦都係近期嘅熱門話題啊。好啦，咁呢個樂施曼大家好靚啊，個包裝，好吸引。我嗰陣時揾咗個健身教練啊，即係去幫人健身㗎。咁我就同佢傾，喂，你幫人健身可以配合呢一樣嘢，佢一睇就好中意呢個包裝啦，覺得好似好高貴啊，好專業啊咁啊。咁佢呢個嚟講咧，我哋就睇一睇，咦，佢個成分點解會幫我哋可以瘦到身咧？咁嗱，你見到圖裏邊咧，佢都要寫啦，植物萃取啦，控制食慾啦，調節代謝啦，調控反彈啦咁。嗱，其實即係話呢一樽嘢咧，第一係天然嘅嚇，冇任何西藥嘅成分。咁我曾經咧試過有啲朋友咧真係食西藥減肥嚇，當下真係會瘦啊，但係個副作用咧就唔係嗰陣時出現嘅，個副作用咧會係幾年後出現嘅，例如咩啦，瞓唔着啦，個人好敏陣啦，情緒好差啦嚇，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西藥嘅副作用嚟㗎。咁所以咧，我哋全部咧盡量都係用返天然嘅。好啦，控制食慾意思即係咩咧？你食咗呢一個產品咧，你會發覺咧冇咁暴食，唔係唔食，係冇咁暴食嚇。咁我有啲朋友咧就係食極都唔識飽嘅，不停食，咁當然係會肥啦。咁發覺食咗呢一個咧，佢就同我講啦，醬咧好好喎，佢可以幫我控制脂飽，即係知道食完係飽㗎，唔使繼續食。以前咧係唔知飽嘅，以前唔知飽咧就不停係咁食咯，冇蝕底啊嘛，特別係自助餐嚇，咁所以咧呢一個產品咧能夠令到我哋咧係控制食慾，即係話係知飽咁解，唔係食咗你唔使食嘢，係錯嘅嚇，食咗你都會想食嘢嘅，但係會知飽。好啦，調節代謝，咁好多時咧，我哋咧身體點解會肥咧？我哋年紀一路大咧，其實係個新陳代謝一路慢。咁個新陳代謝一路慢咧，你食落去，佢代謝唔到，咁佢就會儲存喺嗰個身體裏邊，就形成脂肪嚇。咁所以佢呢一個產品嚇，樂施曼咧係能夠令到我哋嗰個新陳代謝咧係提升翻㗎嚇。咁所以係調節代謝，就係咁樣意思啦。你想象一下。BB 啊最明顯嘅，BB 咧好皮乾肉滑，我唔係講佢瘦啊，或者講佢 BB 要減肥，BB 咧嗰個新陳代謝好快嘅，你會發覺咧 BB 係好快就甩皮，好快甩皮，所以佢啲皮膚好滑嚇，咁呢個咪係新陳代謝快咯但係我哋年紀一路大個，新陳代謝一路慢。一路慢，我哋嘅脂肪代謝唔到，可能水分亦都代謝唔到，會令到我哋係脹嘅咁調控反彈咧，即係話，當我哋瘦咗咧，係冇咁容易反彈，即係以我所知咧，坊間有啲咧係強調係減肥嘅，但係咧，如果你唔食夠佢1年咧或以上嘅話咧，佢會肥過你唔食之先嘅，即係譬如可能你係150磅，你想瘦你喺坊間嗰啲產品好多時，
你瘦到120磅，但係你停咗佢咧，佢開始反彈，可能就唔仲肥過150磅嘅，可能160磅、180磅啊。咁我坊間我知道有啲產品佢係會令到容易係反彈嘅。咁而家呢一隻咧，我哋係可以咧係減低嗰個反彈嘅情況，即係話食咗瘦咗，瘦咗再肥翻咁樣嚇。咁頭先我講啦，譬如咩人容易肥啦，年紀一路大啦，中意食嘢啦，嚇，成日坐唔喐啦，冇運動嘅人啦，嚇，咁所以咧呢啲係容易係肥嘅，譬如個人係濕重嘅人都係容易肥嘅。你會留意到咧，冬天咧，我初初咧，我成日覺得肥人係唔怕凍。原來唔係啊，佢哋嗰啲係虛肥嘅，咁好多時喺裏邊咧係濕重咧，佢哋反而仲覺得凍㗎，咁所以咧，肥人唔代表脂肪多會保暖，唔一定嘅，反而有啲肥人仲好怕冬天嘅咁樣，咁有啲咧就係產後啦，因為當你係生完 BB 生嗰陣時咧，因為啊孕婦自然係吸收係多啲脂肪去保護自己啊，保護個胎兒啊，咁所以咧係脂肪係會偏高嘅，咁生完之後咧要瘦咧，亦都係有難度嘅喎，咁所以咧好多時呢個咧就需要留意啦。咁好啦，咁開始夏天啦，有啲人咧就算係唔一定係好肥，佢都會覺得減肥減肥。嗰陣時我喺診所做咧，有個人問我咯，佢話Janet我已經食得好少噶啦，但係點解都係肥嘅？我話你已經係唔係肥嘅喎？你仲想瘦邊度啊？我仲想要再瘦啲，呢啲咧咪係太即係太刻意啊！少少肥都唔得嘅咁我根本咧，我覺得佢仲瘦過我佢都仲話要減肥。好啦，咁我跟住就同佢講，我話喺你嘅情況咁樣咧，你試下再食少啲，你都會肥唔係再食啲會瘦。跟住咧，我叫佢一個禮拜內嘅食量再減少，佢翻嚟話俾我聽，真係肥咗。梗係啦，你越食越少，你嗰個代謝，佢覺得你唔需要啊嘛，新陳代謝咪再減慢，再減慢，你連飲水都肥咯，原因就係咁啦，咁所以咧，好多時有啲人咧會覺得身體咁樣咧，覺得好煩惱啊，所以啲人咧成日話女人嘅終身事業就係咩啊？減肥。我諗大家都會聽過，女人嘅即係由後生到老嘅終身事業就係減肥咁當然真正肥嘅人咧係好多問題嘅容易產生血壓高啦，引致糖尿啦，或者身體過重會影響膝頭哥啦、腳痛啦咁。肥嘅好容易中風啦、血管閉塞啦咁。咁如果喺外表嚟講咧，即係儀容問題啦，可能行路都唔方便啦，行下都會喘氣啦咁樣。又或者見到一啲衫好靚嘅，你會覺得着唔落，令到件衫着唔靚即係外表都會令到好多特別係女士啦。就會覺得係唔靚啊，形象唔好啊咁樣所以你見到咧啲明星好瘦好瘦嘅，因為上鏡會肥啲嘅咁嗰陣時我咧都曾經試過100磅，甚至100磅唔夠。咁當然而家唔止啦，因為我刻意增肥咗20磅。我嗰陣時最低係95、96。
嚇，但係嗰陣時咧，真係唔覺得自己瘦㗎，影相咧，我覺得好靚㗎，啱啱好㗎，影相唔覺得肥㗎，嚇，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個個都話：哇，象咧你太瘦啦！咁我開始即係我又諗啦，年紀一路大，太瘦皮包骨就唔靚㗎咯喎，咁所以喺疫情嗰陣時咧，我係刻意增肥嘅。咁啊，但係一增就增到20磅，所以而家有成82磅嘅118至到82咁樣啦，嚇咁所以有時影相覺得自己好肥，但係咧覺得呢個體重又好似即係如果 keep 即係唔好 keep 繼續肥啦，繼續肥就唔係咁得啦嚇，我覺得即係 keep 翻150幾啊，咁我覺得又 OK 啲嘅嚇，咁啊。配合埋一啲嘅帶氧運動咯，大家想效果好嘅咁。好啦，咁啊講下呢個產品佢本身嘅成分啦，嚇第一個叫瓜拉納果實嚇，咁呢一個果實咧，佢係能夠咧佢呢度寫啊叫做咩神秘的眼睛啊，形容嚇。咁就係好似一串紅色，我睇下呢度有冇相先。啊，上面呢個咁樣一串紅色嚇，咁好似爆開有隻眼睛咁樣嘅，所以叫神秘嘅眼睛嚇。咁佢呢個嘅熟咗之後嗰個種子啊嚇，嗰個提取啊，原來可以燃燒我哋身體嗰啲能量啊嚇，消耗我哋個卡路里啊嚇，將佢轉化其實好簡單嘅。我哋身體要能量，就將我哋嗰啲營養啊、脂肪啊、碳水化合物咧，係轉化為能量，令到你會精神，係咁樣而令到你個脂肪係消耗嘅嚇。因為佢食咗落去咧，令到你個身體咧係產生一啲嘅熱量啊嘛。咁熱量點嚟㗎？佢要攞你個身體脂肪咯。或者攞你身體嘅碳水化合物啦，轉為能量咯，咁佢呢一樣嘢咧，佢可以做到呢一個嘅效果，咁從而咧，我哋咪會瘦咯，因為佢需要能量啊嘛，咁你要響你個身體度攞咯，咁你個攞咩？攞你最多嗰樣嘢就係脂肪咯。好啦，咁佢呢一個嚟講咧，除咗呢一個果實之外咧，佢仲有其他嘅成分嘅。咁我一路推落去，解釋下其他嘅成分俾大家。嗱，佢有黑胡椒，咁黑胡椒有乜好咧？促進我哋個血液循環，咁我哋血液循環好，新陳代謝就會好咯，咁抗肥胖啦，抗抑鬱啦。咁同埋黑胡椒有好多嘅活性啦、酵素啦嗰啲咁樣，咁又有紅景天啦，咁紅景天咧係令到你個血咧係帶氧量提升嘅，咁通常亦都係啦，我哋血液循環嚟講咧，我哋帶氧量咪會提升咯，咩情況下聽到紅景天呢個產品咧？好多時就係上嗰啲高山山脈個咩海拔3000米、5000米高原地帶咁佢哋咧就會待定一啲嘅紅景天當你個氧唔夠嗰陣時咧，你食咧令到你個血咧係提升你嗰個養分嘅。咁所以佢係有呢個令到你啲經絡啊、血脈啊係氧氣啊提升嘅。好啦，咁呢一個頭先講啦，瓜拉納種子啦，咁頭先就係講佢係能夠令到你個身體提升個能量，就攞咗你個脂肪，然之後轉化為做能量啊嘛。咁跟住仲有一啲叫苦橙啦，咁呢個咧就係提氣嘅，消滯嘅，令到你個人咧冇咁裏邊嗰個
積滯咗喺裏邊啊！我哋中醫咧叫濕滯啊嚇，咁咧佢呢個咧可以幫你咧係暢通嘅嚇，消脹啊嘛，喺呢度寫行滯消脹啊嘛，即係你啲濕氣重啊，你啲濕滯咧唔好困咗喺裏邊嚇。咁嗱，呢個綠咖啡我好中意啊！我以前咧曾經咧真係賣綠咖啡嘅，我係賣啲粉狀就唔係軟狀嘅嚇，不過而家冇啦，成本太高啊！咁綠咖啡係咩咧？係咖啡豆裏邊其中一個叫綠原酸一個成分嚇，佢提取出嚟。咁呢一個嚟講咧係一個酵素嘅嚇，咁佢令到我哋身體加快嗰個代謝啦嚇，減低腸道吸收葡萄糖嘅作用嚇。咁當時咧，淨係一個成分咧，都已經係做到咧，令到你瘦嘅。所以而家樂施曼咧，佢呢個係一個複方嚟嘅嚇，所以個效果係仲更加理想，仲更加好嘅嚇。咁好啦。仲有綠茶啦嚇，咁呢個咧綠茶係提升抗氧化啦、生津啦、降火，因為有啲人咧對於綠咖啡咧係會上火嘅嚇，同埋有啲人咧對於咖啡嘅成分咧會敏感嘅嚇，咁佢呢個咁樣溝咗之後咧，會減低嗰個敏感嘅情況嘅。咁去濕啦，頭先講啦，肥人就濕重噶嘛，同埋咧盡量都唔好飲凍嘢，好多人都講嘅，咦，凍嘢冇益，凍嘢冇益，點解咧？因為中醫嘅理論咧係逢係凍嘅飲品咧係化濕同化火化濕，即係話你飲得凍嘢多咧，你內濕咧係會多嘅化火嘅火，即係喺裏邊咧係燥熱嘅咁所以咧佢呢個咧加埋呢個綠茶葉咧係有消暑啦、除煩躁啦咁所以呢一個整體咧，當你係配合埋一個低碳飲食咧，其實係好嘅。嗱，因為咧呢一個裏邊嘅內容嗱，佢呢度寫配搭生酮飲食，正式嘅生酮飲食咧係好難嘅，話俾你聽，因為生酮飲食咧係碳水化合物要少過5%或以下。點樣為之叫少過5%或以下咧？就係你食嗰餐。譬如你用個飯盒去載你嗰餐飯啦，飯啊、肉啊、魚啊、菜啊咁樣啦，咁佢嘅碳水化合物咧係要少過5%例如咩咧？即係你成兜嘢嗰5%已經係包括薯仔啦、白飯啦，你明啊？咁呢啲碳水化合物咧係要少到咁，甚至豉油裏邊都有碳水化合物所以咧你要配合生酮飲食咧係好難嘅咁如果我哋通常咧建議係咩？低碳飲食，少啲食粥粉麵飯、麵包、餅乾呢啲咧，全部都係碳水化合物嚟嘅。咁你少啲食，食多啲好嘅油。咩叫好嘅油咧？魚油啦、亞麻籽油啦，呢啲咪叫好嘅油咯。卵磷脂都係一個好嘅油嚟㗎咁因為逢係生酮飲食咧，係要你個身體產生酮體，產生酮體咧係要你個肝臟代謝翻個酮體好嘅油，令到你個脂肪酸你個肝臟吸收，然後再代謝翻酮體。咁呢個酮體令到你身體產生能量咁你配合少啲碳水化合物，咁你嗰個嘅效果咧係更加好嘅。譬如少啲碳水化合物咧，譬如甜嘅嘢亦都係碳水化合物少啲生果咯生果又係甜嘅，所以有啲人咧成日話食生果餐，其實我話俾你聽咧，生果餐真係冇乜益嘅
因為咧，生果餐咧果糖太高啦，而家啲生果咧好多時係有農藥啊，或者一啲化學肥咧，令到佢甜啲啊，嗰啲咁樣嚇。咁所以，你一路食，但係一路食大量生果，有纖維夠乜乜乜咁樣，但係你個果糖係好犀利咯。因為你食甜嘢果糖犀利咧，會抑制我哋個肝，令到我哋個肝係減低 NO 一氧化氮。一氧化氮有咩用咧？就係令到我哋血管咧柔軟嘅。所以你果糖多咧，調翻轉你抑制你個肝就唔製造 NO 一氧化氮，就令到我哋血管咧係即係容易硬化嚇。咁你配合咩咧？佢呢度都寫嘅，呢個適量嘅蔬菜啦嚇，堅果因為有好嘅油啊嘛，但係留意咯，如果食堅果咧，通常譬如果仁、杏仁咁啦，建議都係7粒8粒嚇，就唔好一大包坐度睇電視當零食咁食，因為咧。果仁係有好嘅脂肪酸，但係響中醫嘅理論咧，果仁係帶補嘅，所以會上火嘅嚇。咁變咗咧，你食佢嘅脂肪酸，但係又上晒火喎，上火好容易咩啊？失眠啦、生痱滋啦、便秘啦嚇，咁所以又要留意咯嚇。咁盡量係少啲。粥粉麵飯、麵包、餅乾啊，咁樣去配合咧，你個效果係更加好嘅。咁另外咧就睇下先，睇翻上邊啦。咁就咁呢個產品咧，食嗰陣時要留意嘅嚇。咁佢初期咧建議咧，頭1日2日咧係食2粒一次嘅啫，淨係朝頭早。好啦，到第3日度咧，你可以嗱，佢呢度寫嘅每天2粒嘅嚇，佢建議咧最多食3粒嘅。不過咁，我亦都有啲咧，佢本身係個體重咧係160幾、170幾嘅人咧，佢想效果好啲咧，佢試過係早3粒、晚3粒嚇。咁樣去幫佢，但係咧，佢就冇節食，佢就冇節食，佢就話翻俾我聽，早3粒，晚3粒，佢就點樣咧？佢就發覺自己佢唔刻意節食，但係發覺食量係少咗嘅，咁樣咯。咁但係公司建議咧就係頭2日3日去適應就食2粒，同埋重點要飲多啲好嘅水。因為水咧係幫助你燃燒嘅但係你水分唔夠咧，其實係影響咗呢個產品嘅效果咁所以一定係要食呢個產品咧，一定要多啲水。好啦，除咗好嘅水之外咧，就配合仲有一樣嘢，點解有啲人係話食咗冇效咧？夜瞓因為我嗰時咧問咁我因為我都做咗有2-3年咧，係幫人處理咧一啲係真係減肥嘅情況佢乜都做足嘅，飲水量又夠，纖維量又夠，碳水化合物已經好少，生果又少食盡量咧食酸中帶甜嘅生果咁樣咁但係咧都好似唔係好明顯發覺食量係少咗嘅，但係瘦得嚟唔好慢咁後尾研究到個原因咧就係夜瞓咁我就要求佢早瞓，咁佢話好難㗎，因為夜晚咧係即係佢覺得日頭做嘢啦，夜晚嘅時間先係自己嘅。咁我話不如你試下2星期啦，係咪因為瞓覺嘅問題而影響你覺得食咗個產品係做唔到個效果？咁佢真係聽我講，盡量喺嗰2個星期咧係早啲但係佢嘅早啲都過12點嘅，因為佢
慣咗2點3點瞓，佢早啲都係講緊12點幾1點或者1點鬆啲咁。誒，發覺比平時早咗瞓嘅效果咧，係佢覺得係行得通嘅喎，係 work 嘅喎。咁仲有啦，仲有咩情況會令到你發覺食咗之後係會效果唔理想咧？咁身體狀況嚇，身體狀況咧，譬如嗰個人咧原來有呢個脂肪瘤嚇，咁又係嚟問我啦。Janet，但係頭1個月好似感覺好 work 嘅喎，着啲衫咧係鬆，感覺係鬆咗嘅，但係咧第2個月好似停留。咁我跟住又係啦，問佢啲身體情況啊，大小二便啊，會唔會覺得身體有啲咩嘢？你初期係覺得瘦咗，身體有啲咩？咁佢又同我講啦，發現一個問題，原來佢喺個腳面度咧，好似有半隻雞蛋咧仆咗喺度嘅之前。咁我話醫生話係咩啊？佢話係脂肪瘤。好啦，咁第1個月食一啲瘦身嘅嘢咧，佢係覺得件衫鬆咗嘛，第2個月停咗喺度嘛。原來嗰個營養素咧，去處理咗佢個脂肪瘤，所以佢腳面個脂肪瘤係冇咗嘅。咁跟住我就話啦，其實因為佢呢個係營養嚟嘅，營養去到你個身體咧係會自行調節嘅。咁我試過遇過一啲情況咧，就係嗰個我有個客係血壓高，係啦，血壓高，咁佢食咗嗰個以前某一個產品啦，我就唔講啦。咁咧，佢就同我講話，哎呀，像咧，我翻去新加坡咧就血壓就正常，翻嚟香港咧血壓就偏高嚇。咁我話你照食啦，因為營養品都係調理身體啫。你再控制下或者飲食啊各方面啊，睇下嗰個喺香港個血壓個情況點啊。喺香港就食藥，因為血壓高嘛。佢喺新加坡咧就唔食藥嘅，咁咪翻到嚟香港先食藥。咁我話你唔好理啦，藥咧你就要繼續食嘅喺香港咁總之你營養品照食，你咪當調理啦咁。好啦，佢咁巧咧，半年後佢去新加坡 body check，跟住佢翻嚟就話俾我聽咧，哇！原來營養好好噶。我話點解啊？我話你啲血壓翻嚟香港都冇咗啦。佢話係好咗啲嘅，即係啲血壓。重點咧係咩咧？原來佢 check 咗有幾年咧，係心臟發大。咁佢發覺食咗營養之後咧，佢嗰次翻去新加坡 body check 嗰陣時，心臟發大咧係冇咗咁所以佢好開心嘅咁佢好中意食營養補充品嘅。原來不知不覺以為調佢血壓，點不知係調咗佢個心臟咁所以其實咧，大家有會覺得哎呀我冇咩事喎，咁冇咩事咪食最基礎啊5寶啊嗰啲咁咯你又發覺哎呀我覺得我飲食多內脂多我就可能要燃燒下脂肪啊，改善下新陳代謝啊嗰啲咁樣咁不妨咁可以食呢一隻嗱，佢有 GMP 認證啦，FDA 認證啦咁睇下先佢呢度都寫嘅佢就係燃燒咗你個卡路里，喺個過程裏邊攞咗你啲脂肪出嚟令到你嗰個降低碳水嘅慾望係咩咧？其實即係話唔會成日心思思想食甜嘢，明唔明啊？降低碳水嘅慾望，甜嘅嘢咪係碳水化合物咯咁佢會降低你個慾望嘅。咁另外嚟講咧維持肌肉集群，即係話你個肌肉係會結實咗嘅，多咗嘅咁佢呢度寫咧，分解碳水脂肪即係將你嗰個脂肪
燃燒咗，減低咗你個碳水化合物咁嘅意思。好啦，咁咧係咯，抑制腸道吸收嗰個碳水化合物，咁你就冇咁容易肥啦。頭先我講嗰個綠咖啡就係會做到呢一樣嘢咯。咁睇下先，去呢度係啦。嗱，頭3天每日一次，就建議係朝頭早食。好啦，亦都遇過有啲人咧就話咧，朝頭早空肚食咧個胃唔舒服。咁呢一樣嘢就唔係個產品事，係本身咧佢個胃咧係有一啲炎症嘅。咁佢空肚食咧就會有呢啲唔舒服嘅感覺。咁如果係嘅話咧，我就建議係早餐同午餐之間食。譬如早餐係7點，佢個午餐係12點，咁7點同12點之間，你咪10點、9點零、10點去食呢一個曼樂舒咯，係咪先？咁所以咧，如果可以嘅話，就朝頭早空肚食咁如果真係個胃唔舒服嘅，咁就餐與餐之間食咁頭3日咧，每日一次，每次2粒先啦然之後第4日先至加到一次過3粒咁佢呢度寫咧係嘅，早餐前15分鐘服用，因為俾佢落到去咧，等到你有飽，即係抑制你嗰個吸收嗰個碳水化合物啊嘛咁所以咧佢就建議係餐前15分鐘嘅。咁呢個咧大約就講到呢度啦。呢個樂施曼呢個好好產品㗎。夏天咧，身邊邊個同你講，哇，我肥咗好多啦，咁着衫唔好睇啊咁樣，咁你就推介俾佢咯喎咁你遇到嘅問題，基本咧我頭先教大家嗰啲都係我遇到嘅問題記得飲水多啦，要早啲瞓啦，少啲碳水化合物啦，多啲纖維，食多啲好嘅油啦，魚油亞麻籽一啲好嘅油啦咁食肉係可以嘅盡量菜多過肉盡量係菜多過肉早啲瞓嗰啲咁樣啦咁基本咧食呢個產品就遇到嘅情況係咁多啦如果一陣間再有嘅，咁可以再睇下幫大家再分享。好啦，咁跟住講8億酶。頭先咧，我聽見Vicky 咧話，係啊，8億酶好好啊。點解我會今日咁樣去組合咧？8億酶同埋睡得好咧，就係啲人成日話食咗好似個功效唔係好見啊嘛。咁點解會將佢配合8億酶咧？咁因為8億酶係有豐富嘅 B 群喺裏邊，咁 B 群裏邊咧就可以幫你咧係促進翻嗰個新陳代謝咁變咗咧配合呢一個樂施曼咧係效果係好好嘅就係呢一隻啦，大家見到呢一個8億酶。咁你話平時我唔係減肥嘅，我食得唔得咧？OK 嘅因為佢可以提升免疫力啦，針對我哋嗰個呼吸系統啦，增加能量啦，咁同埋平衡我哋情緒啦，對抗自由基啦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咧，就算你唔要減肥，其實可以建議大家咧都食下呢一個8億酶嘅。咁8億酶咧，佢裏邊咧係有重點喺度寫㗎，有3種嘅成分嘅，黑接骨木咁有鋅啦，同埋維他命 C 啦，其實應該就唔止嘅。好，大家一路睇落去。
嗱，咁呢一個黑接骨木莓果咧有咩用咧？原來佢係針對呼吸系統、消化系統同埋神經系統即係話天氣轉好多人咧嗰個鼻敏感氣管敏感咁咁甚至有啲咧消化系統，譬如食少少容易滯，又或者有啲人咧食極都唔吸收，咁呢個咪同消化系統有關咯。咁仲有咧係神經系統咁神經系統咧就係嗰個情緒啦你嗰個反應啦，咁呢啲同神經系統有關嘅咁你諗下啦，一個產品我哋咧本身人體係有8大系統，佢已經幫咗3大系統，特別係對神經系統呢個咧係好有幫助。咁佢本身嚟講有花青素啦、黃酮類呢啲咧，全部都係一啲抗氧化。我成日咧好中意食抗氧化，點解咧？抗氧化咧會逆齡啊嘛，令到嗰個我哋個自由基冇咁容易係攻擊我哋嗰啲細胞，而令到細胞受損啊嘛。咁佢可以提升我哋個免疫力，特別而家咧。呢個COVID 呢個菌咧又再大爆發咁所以大家喺地鐵成眼車咧咁咧成日都聽到呢啲人咧又開始咳phlegm 咁所以如果想針對係呼吸系統咧，就鼓勵大家食8億枚嘅。好啦，咁佢呢度都寫㗎呢啲即係可以與呢個甲型流感病毒表面嘅蛋白結合，阻止病毒進入細胞嘛咁所以呢一個咧，大家咦，我都唔知食咩好喎，覺得而家啲菌咁犀利喎，又想增加返係針對呼吸系統喎，咁我建議大家食8億枚咁仲有佢有一個叫沙棘果提取嘅沙棘咧，其實咧係一樣好好嘅一個植物啦咁人類咧點樣發現呢一樣嘢咧？有古仔嘅喎，就係嗰陣時打仗，咁有嗰邊嘅士兵咧係輸咗即係啲馬死啊死，人啊死啊死，生啊生咁受傷晒。好啦，突然間咧有一批咧佢嘅馬翻嚟係好靚嘅，咁佢咧就跟蹤啲馬，咦係咪有人養翻啲馬，令到啲馬係好翻嘅咧？咁樣咁跟住咧就見到原來啲馬咧係去食嗰個沙棘嗰個植物，咁跟住佢哋就攞咗翻去研究沙棘，咦點解啲馬明明受傷㗎，明明即係打仗嗰陣時咧係可能係隨時會死咁，但係啲馬又翻嚟咁就發現咧，原來沙棘呢個果實咧係有140幾種嘅營養微量元素嘅抗氧化好高嘅，好多即係 OPC 呢個係花青素嗰啲咁樣提升我哋個抗氧化啦，同埋咧佢會可以修補，佢本身呢個植物咧有抗癌啦、修補傷口啦，亦都針對心腦血管。咁我嗰陣時咧，我醫生係賣咧沙棘油嘅，沙棘籽油嘅咁嗰陣時有啲病人咧中風喺醫院昏迷佢嚟到揾我醫生，哎呀點算啊？喺醫院又餵唔到中藥，咁佢跟住咧就我醫生就教佢哋咧攞呢個沙棘丸咧篤穿佢，然後滲響佢嗰個即係抹開個口啦，喺啲牙肉咧度滲落去。一日大約因為探病2次啊嘛，咁咪大約10粒至15粒到啦。總之咧4日到咧至5日咧，嗰個病人就會甦醒總之次次試就次次得啦咁沙棘可以通血管
預防中風、心臟、血壓嘅問題嚇。咁所以咧，呢一個百益莓去配合埋沙棘咧，係一個好靚嘅一個產品嚟嘅嚇。咁如果你講沙棘咧，出邊坊間啲書咧寫成本㗎，關於沙棘咧有乜好處嚇。咁我亦都試過有個客網上揾到我係買嗰隻沙棘油咧，係大陸有個醫生咧，佢阿爸係肺癌啊，佢一日咧叫佢食20粒嚇，咁佢嗰個肺咧係效果係好好，同埋沙棘係入脾經入肺經啊，所以都係補肺。所以點解呢一個百益莓佢都寫嘅對於呼吸系統咁好啊？因為佢加咗呢個沙棘啊嚇，咁更加咧佢加埋維他命 C 啊嚇，維他命 C 去增強我哋個免疫力啊，能夠結合膠原蛋白咧，令到我哋個關節軟骨嗰個提升啦嚇，增強心腦血管啊嗰個效果啦咁。咁啊，仲有一個 B 群啊，就係呢一個啦嚇。咁你 B 群佢有 B1、B2、B3、B6、B12，其實 B 咧建議咧係 B 群咁樣食嚇，盡量都唔好話單一 B 咁樣食。點解咧？因為 B 咧有時B1又幫下 B2，B2 又幫下 B6，B6 又要幫下，即係咁樣嘅。好多時啲人咧主力食 B12為主嚇，或者係葉酸啊咁，因為補腦啊嘛嚇，葉酸都係 B 群嘅其中一種嚟嘅。咁啊 B12咧就係通常素食人士咧缺血製造血啊嚇，咁所以咧就會單丁咁補充 B12嘅嚇，咁我就因為食素其實係一個學問嚟嘅嚇，但係有啲人咧就係覺得食菜就叫食素啦嚇，所以搞到營養不良嚇。咁佢裏邊有複合 B 咧，佢呢個會增加我哋人嘅細胞嘅代謝嚇。嗱呢度寫啦，能量啦、神經啦，通常咧用腦嘅人咧係好多白頭髮噶嘛，如果補充 B 群咧，佢會容易生翻啲黑嘅出嚟嚇，因為我後生嘅時試過，我食咗 B 群咧，咦，我真係讀書嗰陣時好多白頭髮嘅，出嚟咧人哋教食 B 群，咁啊食咗之後咧，有一段時間咧，我未生小朋友之前咧，我係冇白頭髮嘅嚇，所以我好開心嘅嗰段時間。咁啊，令到我哋嗰個細胞啊、肌肉啊提升啦，嚇就能量又係提升啦，改善情緒壓力啦。頭先講嘛，你用腦多嘅人通常就耗好多 B 群啊嘛，所以對於皮膚啦、情緒啦，全部咧都係有幫助嘅嚇。咁佢呢度建議每日咧一次啦，跟餐食2粒嚇，咁就夠噶啦。除非有需要咯嚇，通常就算有需要咧，都建議咧就係早午晚咯，一粒一粒一粒咁，一日3粒咯嚇。如果唔係咧，可以跟翻咧公司建議嘅份量嘅嚇。咁所以頭先講嗰個樂施曼，再加埋百益莓嚇，咁呢個咧係幫助大家嗰個代謝係非常之好嘅。嚇，咁啊，跟住咧，咦，24分喎，唔怕，繼續講，繼續講啊，繼續講，係，講得好好啊，係咪啊？繼續，係，咁咧就第三種，點解我要建議咁樣3種去配合咧？就係睡得好啊，頭先講啊嘛，點解有啲人話食樂施曼係食得唔好？原來同瞓覺有關嚇，唔好諗住我食完因為你要記住，你食嗰啲係營養嚟嘅嚇，你食咗落去唔係話喂腎丸，佢落到去淨係補你個腎，唔係嘅嚇，佢會調咗你個身體先嘅。你個身體有問題咧，你個營養素落到去咧，佢會處理咗你個身體。其實減肥咧，我哋叫做喺身體嘅過程裏邊咧，叫附加價值嚇，因為你個代謝好咗。
你個附加價值就會瘦咗嚇，明唔明啊？所以你裏邊內濕少咗，咁你個附加價值，你個人咧就會 keep 翻，唔會脹啊，唔會腫啊嗰啲咁樣嚇。咁我而家呢一個咧，建議，譬如有啲人咧真係瞓覺瞓得差咧，就配合埋睡得好嚇，因為咧瞓覺咧唔好睇小瞓覺。我哋點解而家好多科學家發現腦退化呢一樣嘢係越嚟越後生嚇，即係腦退化、老人痴呆係越嚟越後生，甚至腦嘅問題、柏金遜啊咁呢啲咧都係同瞓覺有關嘅。原來當我哋瞓覺嗰陣時會進入深睡，咁深睡咧。我哋嗰個腦嗰個細胞就會放鬆，佢會形成一個坑一個坑一個坑。咁我哋有一啲咧叫腦脊髓液，咁佢會出嚟咧，好似洗地咁啊！喺個腦度噴一啲腦脊髓液咧，將我哋嗰個新陳代謝物去排走。如果嗰個新陳代謝物唔排走嘅話，就會形成一個斑塊。咁要睇下嗰個斑塊喺你個腦邊一區，而影響你嗰個反射區嗰個反應。譬如喺你個運動區，咁你咪啲手腳有啲狀況咯。你明白？唔靈活咯，開始。好啦，所以瞓覺咧，你要身體要改善，就算你咩病或者咩情況下，任何慢性病，瞓覺係好重要嘅嚇。咩叫瞓覺好重要咧？就係夜晚咧，盡量都起一次叫過關啦嚇，盡量唔好咁多次起身小便。好啦。一瞓落去，可能係碌兩碌瞓着咗啦，呢啲咪叫優質嘅睡眠咯。但係可能碌15、20分鐘未必瞓得着嘅，碌半個鐘先瞓着，呢啲咪質素差咯。好啦，咁啊發夢，係我好好瞓嘅，一笪落去瞓着㗎，我就問你發唔發夢啊？啊會發夢嗱。咁即係個腦冇停到啦，咁啊一路都仲喺度 work 緊喎，做緊嘢喎，發夢佢係做緊嘢啊，咁呢啲都唔係一個優質嘅睡眠嚟嘅嚇。咁我咧就好少發夢嘅，一年我都諗緊我有冇一次發夢嚇。如果你話我第二日唔使做嘢咧，我可以瞓到11點、12點，我係半夜係唔使起身去洗手間嘅。嚇咁樣咯，所以咧，我後生嗰陣時咧，我媽話：哇，係火燭啊，真係大鑊啊！你瞓成咁嚇，咁啊，我比較差咧，就係生我仔嗰陣時，成日掛住半夜餵奶啊，又掛住我個仔，咦會唔會啲被冚咗個頭啊？咁嗰段時間差啲啫，咁到佢上咗小學、上咗中學啦，咁啊，即係大個仔啦嘛，咁我就開始慢慢咧修復翻我個身體嘅機能咧，就而家係可以，啲人都話我犀利噶，哇嚇半夜唔使起身㗎，我係啊唔使起身㗎，除非飲好多水，我臨瞓前我都起碼都飲半杯至一杯嘅，都唔使起身。嚇，咁所以咧呢個同食碳水化合物都有關嘅。臨瞓即係夜晚嗰餐飯唔好咁多碳水化合物，即係唔好咁多粥粉麵飯。你發覺咧，可能咧夜尿會少啲嘅，因為粥粉麵飯佢嗰個變為葡萄糖，俾你個細胞能量個過程會產生水。明啊，同埋攞你好多個營養 O2，氧氣而轉化為呢一個嘅呢個嘅二氧化碳嚇，咁所以咧食太多飯咧都唔係咁好嘅，所以咧我喺屋企係1匙羹至2匙羹飯嘅啫，由細到大都係咁樣嘅嚇，咁所以咧，如果發覺自己睡眠差，而導致身體有咁多狀況咧，鼓勵大家真係要食睡得好嚇。咁嗱，佢裏邊嘅成分咧都係啲五味子啊、知母啊嗰啲咁樣
佢能夠咧幫助我哋減壓啦，放鬆啦，咁令到我哋能夠有一個好嘅，因為我哋壓力太大咧，先令到嗰個緊張啊，連瞓覺都緊張㗎，會㗎。發夢嘅人咧就係容易有呢一樣嘢啦。嗱，咁其實咧後台就冇寫，但係我都有查咗一啲嘅，譬如五味子有咩功效咧？係減低疲勞啦，改善我哋肺功能啦，促進我哋嘅代謝啦，延緩衰老啦，提升我哋嘅記憶啦。重點係安神寧靜，亦都係補肝護腎嘅。所以你諗下，食個睡得好，補埋肝，補埋腎，係咪一隻嘢咧已經可以幫你調啊？仲有喎，改善呼吸問題，增強我哋嘅肺部。咁呢個就係五味子嘅功效。好啦，珍珠母係咩咧？咁定經安神嘅，我哋嗰陣時讀中醫營養學咧，要背500種藥，其中就要背呢幾種啦。清肝明目嘅，咦？咁即係話你食一個睡得好，哇！又可以定經安神，又可以補肝明目，即係兩隻嘢補肝咯喎。好啦。咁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叫做益智仁啦。咁益智仁係咩咧？係可以又係啦，脾腎啊，提升我哋個脾腎減低我哋一啲嘅尿頻嘅作用咁呢個益智仁咧係好好嘅令到我哋嗰個腎臟係提升嘅，咁你咪夜尿會少咯。好啦，益母草咧，睇先，益母草啱。咁益母草有咩咧？咁係調理我哋活血因為我哋好多時啲血氣唔好咧，上唔到腦，好多腦嘅問題咧，都係因為營養上唔到，血上唔到腦，血上唔到腦，咁你個腦咪冇營養咯咁而佢呢一個益母草咧，有活血。如果對於女士嚟講，可以調埋經啦，調經啦，利尿啦、去腫啦嗰啲咁，清熱解毒咁嘅情況減少咗你個水腫個夜尿情況，咪少咗咯咁仲睇先，珍珠母。咁珍珠母咧，係啦，頭先講啦，定經安神啦，清肝明目咁所以總結下面都寫啦，減輕定經安神咪減輕我哋嗰個緊張咯，減壓咯，鬆弛情緒咯，你要放鬆先至可以瞓得到促進我哋個循環咯，提升我哋個腎功能咯，夜尿都少咗，就係通我哋個循環，所以一個睡得好，亦都可以幫我哋補腎啦、補肝啦、促進循環啦、促進代謝啦。咁你話呢3樣食咗唔瘦都幾難啊！咁所以大家咧又不妨可以從呢個角度方面以前發覺食咗冇效嘅，咁而家咧試下用我呢個方法嘅組合。令到大家可能平時你原來係因為呢啲因素而發覺係食咗瘦唔到喎，或者身體調唔到喎，咁你試下用我呢個配方，樂施曼百益草，睡得好咁希望大家都好，身材又好。好啦，咁咧就超咗好多時啦，我要將個時間咧交翻俾阿冰姐啦。好多謝阿鄭咧，哇！呢3隻都係補品嚟嘅喎。其實咧，公司好多補品啊，睇下識唔識得去分配，點樣幫自己。今次阿鄭咧又講到我哋啦，好多人都瞓唔到覺，睡得好，原來瞓緊覺都可以幫我哋嘅肝腎咁樣啦咁非常之好。
咁頭先講樂施曼啦，樂施曼咧係冇西藥成分嘅，記住啦，大家非常之好啊！點樣去食啊？食嗰陣時飲多啲水啦。如果食到個胃唔舒服，係本身個胃有問題，咁我哋就要頭先阿井咧老師講嘅啦，早餐同埋飯嘅中間嚟食啊，記住啦，係咪？咁樣咧今日超時啦。咁好消息唔怕，留翻下個星期嚟緊呢個星期四講吓，咁呢個星期四講吓，咁到時留意推廣咯，知唔知啊？大家阿 Candy 有冇嘢同我哋講？好多謝 Janet 先，喂，大家送上鮮花啊，要鮮花刷滿屏。係啊，冇錯，真係講得好好。係啊，好容易入咁其實 Janet 腦都袋咗錢落你個袋咯。係你成日喺度話咧做唔到神馬啊，我冇辦法揾到人啊。你望下周圍幾多肥人，其中我幾多肥人啊，男男女女係咪？年青人都係啊，所以呢個市場點會冇啫？係啊，啱唔啱啊？而且教埋你即係點樣開到4900嘅方法啦。你諗下起碼手上有3樣產品啦，樂施曼啊 Slim Max 呢個啦，百英培啦，2樣嘢啦，跟住仲有睡得好膠囊啦。哇！其實咧，Janet喺開頭咧仲俾多個 tips 你啊，要飲多啲水，咁梗係要飲靚水啦，加埋個咩好咧？咁樣係咪？係咪要我重複消費先？係啊，買魔力杯咯，飲水啊嘛，係咪？或者買低頻共振儀啊，買調頻儀啊，都可以噶，係咪？用調頻儀做入手又得，哇！呢啲產品搭配真係一流啊！增加業績啊，所以咧呢個思路咧係好啱噶，產品嘅搭配令到我哋咧擴大嗰個即係商機。你記住，你唔係喺度賣貨嘅，你喺度做乜嘢噶？我哋阿里翁係賣咩噶？我哋唔係賣產品噶，賣咩啊？我哋喺度賣咩啫？我哋不是賣產品啊！啲嘢咁平啊，你可以賺錢噶，不過賺少錢咯。真正令你賺大錢，我哋賣咩俾人啊？模式賣商機係啦，賣商機啦。阿 John 話咧賣模式啦，係啦，賣商城俾人啦，賣生意俾人啦。係嘛？所以即係唔好睇小自己啦，你係幫緊好多人咧創緊業因為手上咧最緊要多武器即係正所謂咧百貨應百客啊嘛，唔係好似有啲直銷公司嚟都嗰幾樣嘢單調西咁太單調啊！你呢個去到邊度咧，對住咩人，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需要噶。即係唔會個個咧都有相同嘅需要嘅，咁神馬咧就可以符合到每個人。我哋話咧量身定造、度身訂造，英文叫 tailor made 符合一個人嘅需要，你嘅生意就嚟啦。一個4900話咁易啫。同唔同意啊？同意。所以真係多謝 Janet 咧，佢嘅財神嚟噶，各位。係啊，Janet 係財神嚟。你今晚快啲列低名單啊！你周圍邊個肥嘟嘟噶，想喺呢個夏天減肥噶？個秘訣都教埋你，原來要瞓覺啊，要早啲瞓覺啊，優質嘅睡眠啊。係咪？即係個秘訣好重要。關於呢個樂施曼嘅產品分享咧，我聽過東北團隊嘅分享啊，佢哋好早啊，朝頭早5點幾就要打開佢哋咧最終嘅結論咧就係管住嘴，邁開腿，即係咧管住你把口，同埋咧擘開你嘅腿，意思咧即係話咧都要留意你自己嘅自制力嘅。
即係你減肥，但係你都唔作出一個必要嘅調整，咁你點會即係成功咧？其實有樂施曼已經幫咗你一大步噶啦，你就爭嗰少少。不過冰姐同我一樣咧，食咗樂施曼咧就即係令到自己唔會咁為食咯。你試下，發覺咦，原來從你冇咁為食開始咧，你就可以控制你嘅體重噶啦。冇錯。係啦，同埋咧，佢令你唔會咁為食之餘咧，又唔會令你手騰腳震，即係唔會令你冇力嘅，即係太好啦，神馬。咁如果啲人唔捨得買嘅，4900咁貴，你問下佢啊，你去做一個減肥嘅 program 要幾多錢啊？係咪？你搵個營養師督住你要幾多錢啊？4900得唔得啊？唔得。啱唔啱啊？而且我哋嘅4900係附加咩免費送俾你噶股票啊嘛，呢個股票可以即時賣噶嘛，係咪？如果你話喂唔係噶，我呢個股票唔信佢咪賣咯。咁但係如果你係睇得通嘅，呢個股票係每年都派錢俾你嘅，有利息噶，而且我哋股票會拉升嘅，一定會拉升嘅，最少去到$200一股嘅。咁係咪即係話公司係免費送產品俾你食，免費助力你減肥啊，變得靚靚後生啊，又健康啊？而且唔係淨係免費咁簡單，而係不斷有呢個紅利咧，係即係落袋嘅，令你賺大錢嘅。係啦，阿靜怡話咧，我愛神馬，啱啊！我哋都有相同嘅即係觀點噶吓。咁啊，原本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咧張航嘅星期六嘅直播一啲好消息啦，要點啦。咁我哋留待星期四晚上啊。好。咁我哋多謝阿 Janet 老師啦，咁精彩嘅分享下。Janet 老師應承咗每個月有2次講產品，亦都有邀請咗 Vicky 老師啦，又有Winnie Lau 啦，我哋好多陣容老師出現啦。太好啦！正怡話講啊，係啊。好啊，好啊，好啊，係啦，每個人都可以即係學會咧點樣去分享你嘅生意咧，就係從你即係訓練自己純熟開始咧，可以得到嘅，同埋即係要開口同人講啦。嗱，今晚列名單咧就係淨係列肥仔肥妹啦吓。聽日就去做噶啦。好，咁啊，各位早唞啦。多謝你哋嘅參與。好，拜拜。拜拜。拜拜。